perfectly understand. I'm here for you. I'll give you very special attention. Shit！ 呢個醫生嚟㗎。醫生啊，醫生。點解佢摸佢手指仲寫得一手好字？係喎，寫得幾靚喎，同埋嗰張字冇斷。係啦。我踢噴啦佢。我諗之後就佢將。You're gonna walk on me! 唔係，對住。 There's one thing I cannot guide instead! It's a clear! 唔係，其實 Come on! 冇。我諗佢掹你出嚟咯。我出去啦，不如。佢嗰邊喎。哎呀，呢邊啊，唔係啊，哎呀，佢追你啊，而家到佢追。閂門，唔係，閂你邊來，唔係，閂你邊來，閂門，你邊，喺床下頂你啊！佢喺呢度過嚟嘅喎。冇得匿埋，冇得走，大鑊！嗰度有張床。唔係啊，我唔係想出你啊！咦，上面佢有冷氣機槽喎。但你係咪喺嗰度落嚟㗎？係啊，好似啱咪。我唔係，我頭先搭 lift 上嚟㗎嘛，跟住佢後尾但你點樣跳上去？喺張床嗰度。可能。哎呀，好驚啊！出唔出去好咧？佢好似未到，好似。呢度應該係翻轉頭嘅，應該唔係呢邊。唔係咩？係。不如聽日先玩啦，因為。真係㗎？你想玩埋落去？我唔知啊。呢隻咁嘅醫生好似好恐怖咁樣。唔係，佢好似安靜咗，又冇人出去。唔係喎，真係咁樣上去。都係嘅。呢真係好熟面口喎，頭先係咪嚟過呢度？想走啊！呢度走唔到。咦？佢頭先係咪喺呢度過嚟嘅咧？就得㗎啦，我諗。嚟啦！到啦！行緊埋嚟啊！你快啲揾你老朋友攞翻出嚟打柒佢。黐線嘅，佢哋會一齊殺咗我啊！可能老芬好唔中意佢咧，你點知啫？走咗啦！原來我都有得睇喎，好似走咗啦，你想先。Very hard to tell 啊！
個主角俾人切咗2隻手指。呢張床係咪可以匿喺後邊？係頭先我就係匿埋呢度。哎呀，先好真行得快咋，大佬。我諗下先，我應該喺邊度走咧？呢度冇得行，因為我係咪可以推開嗰嚿嘢咧？係喎，應該似係可以推開前面嗰嚿。我等佢行多轉我就。哇！呢個醫生會唱歌㗎，屌！會咩？佢唔係唱歌。我聽唔到喎。I need you to be working with me here, buddy. 我唔想同你一齊啊！唉，好彩走得快咋。Hey, nobody likes a quitter. 做咩啊？哦，佢推開咗啊！咦，我應該走得啦。等一陣先，等佢來回多一下先，多啲時間啫。我而家3粒電芯，好開心啊！點算呢？Oh my god！佢會唔會流得血多得滯死 Q 咗㗎？唔會嘅，2隻手指啫。同埋點解2隻手指唔係應該有血滴喺度？咦，佢唔翻轉頭嘅？不如驚喎！等你俾佢殺咗之後重新嚟。唔好啦，我唔想重新嚟過，可唔可以 save 啊？不如 save 一次啊！係啊，save 冇用。唔知啊，試下咯。唔係 save 好似好安全，不如出去。橫掂都好似唔翻嚟。走咗啦？唔係啩？定佢嚟緊啊？哎呦！撞啲乜嘢？唔知啊。超恐怖咁啊！如果你俾佢見到，佢會唔會剪咗你條 J？點解要剪 J 啊？剪完手指會剪 J 啊？即係嗰啲黑社會，日本啲黑社會係。首先切咗佢手指先，跟住切到咁上下就切咗條 J。哎呀！佢話 he hate quitter 喎，佢走，好啦，開門之後閂門啦。You can do it。你 key？ 咩時候你用 key？Fuck you！ 哎呀，咦？我頭先喺嗰度入嚟嘅，即係佢應該係而家走咗之後，我估應該去翻頭先俾人殺咗嗰條友嗰度攞條鎖匙機嚟呢度。哦，fuck！咁點樣改啊？諗下先，嗱，首先就，唉，我都唔知啊。點解突然間你咁聰明嘅？唔係，其實我不嬲都好聰明嘅。
你係咪俾嗰啲殺人狂激活咗之後就會突然間進化？佢翻嚟啦！咦，佢唔會行嚟呢邊喎？因為佢閂咗門啊嘛。哦，即係你一定要去嗰邊。即係咧，即係我應該係上。咦唔係喎，我上翻去點去翻嚟車度？唔係，我應該行呢度嘅。你想唔想俾見到？都驚，所以都係匿埋安全。係啊，即刻出嚟！仆街！仆街！我企喺張床上邊頭先。但係佢都係見唔到你。啊！嚇死我啊！哇！嚇到我 JJ 都縮埋啊！你有 J 嘅？唔係，即係我講緊個男主角嘅 JJ 都縮埋。剪爛咗啦！你又知？頭先佢咁痛苦都係剪咗 J 嘅。我應該可以行嗰條道門嘅，可能。邊對門啊？嗰邊有一道，即係左手邊有一道。試下。但係等佢行到，哎呀！條 key 喺邊㗎？我唔知啊。閂唔閂門？我唔係應該閂門啊，其實。喂，閂門佢好似唔你都覺。匿好咗啦。不如閂門咁翻去。好驚啊！你要大聲點解？哎呀，即係佢shit， my god！上面嗰條友會唔會出埋嚟 ？Somebody stand there! I tell you a secret. I am gay. 乜嘢啊？乜嘢啊 I love you. ？I love you。似都冇嘢好，不如出去咯。如果我喺呢度死咗，就聽晚先再玩啦。死亡即是終結。係喎，我呢先我驚。你要懟冧個醫生之後攞條鎖匙。但係佢用個 cam block 死個醫生。請佢食手指。唔係，你知唔知原來佢個封面，我頭先講咗未啊？個封面做咩？佢個封面咧咪有個人喺度，好似即係叫人咁樣手勢嘅。原來嗰個手指咧，佢唔係自己嘅手指嚟㗎。我知我係啊。係咩？佢 keep 住你嘅手指啊？係咪攞個鏈嘴咁樣吊住喺個身度？因為你走咗。好變態啊！都係記住你。醫生啊，醫生。我 I hate critter 咁樣。點解音樂開始？我呢個音樂係常規音樂嚟。常規個字咁令人反感。係啊，你都知啊。我係咪唔應該用呢個字？係啊。一般嘅音樂。一般性。一般嘅音樂，唔好意思啊。